呢啲咁型格嘅建築並唔係咩地標，而係英國60-70年代起嘅公屋 Council House， 代表咗一個時代嘅理想同社會關懷。呢幾位熱愛現代建築嘅香港90後，一直鑽研香港現代建築同英國流派千絲萬縷嘅關係。佢哋平日一得閒就周圍去睇倫敦嘅公屋，究竟從中發現到咩香港情懷呢？咁啊喺幾個嗰啲公屋裏邊咧，佢係算係 skyscraper 嗰個程度㗎啦，好高嘅見到。咁再加埋落雨都係有少少荒涼嘅感覺。雖然香港嘅公屋都係幾十層高，但就好少起到好似呢一棟咁灰沉沉。大家又覺得係型格啊，定係冰冷呢？Trellick Tower 同東倫敦另一棟 Belfront Tower 係孖生兄弟，都係由著名建築師 Goldfinger 設計。Council House 即係等於香港叫嘅公屋，由市議會主導興建，通常呢都係低層建築。直至冷戰時期，英國政府要展現資本主義同社會主義一樣咁優越，推動平民階層有舒適嘅住屋。所以呢個時間嘅公屋有獨立廚廁，地板有暖氣，而且間隔實用。呢棟嘢個用料好特別嘅，佢係一啲用碎石砌成嘅cast成嘅 concrete 咁樣咯。呢個咧就係專登去喺個表面度再拍多層呢啲碎石上去。戰後嘅英國建築師捨棄華麗嘅維多利亞風格，覺得如實咁呈現石屎素顏嘅一面，先至符合務實嘅時代精神。粗獷主義嘅高樓大廈就成為摩登嘅代表。我覺得呢個係充分咁樣展現到一個 sense of arrival， 一個比較我哋自己熟悉嘅顏色，跟住再嚟到呢個 portal frame， 跟住當你再開門入去嘅時候，突然間你係即係 open up 咗一個咁樣嘅環境嘅 feel 嘅時候，我覺得即係突然間係會覺得好似置身係一個好似一個 cathedral of living 咁樣。咁我覺得即係一個如果我真係住喺度嘅話，我會覺得係好驕傲嘅一件事。即係有幾多人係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倫敦嘅全景，可以日日都喺屋企對住嘆茶。戰後嘅時候，其實好多即係地方係炸爛晒，嬰兒潮啦，即係啲人開始覺得穩定，所以佢會即係突然間人口會膨脹啦。咁佢究竟點樣可以喺咁短時間內突然間增加到咁多 housing？ 咁其實可能一個好高嘅樓宇，其實就係一個可能嘅答案啦。嗰陣時，我覺得成個社會都抱住一個幾實驗性質同埋幾 hopeful 嘅一個態度。咁即係佢哋好樂意去試一啲嘢，因為都冇 option， 因為你唔試嘅話就啲人就瞓街咯。戰後好即係好蕭條啦，但係嗰個年代嘅建築師可能都有一種莫名嘅積極，好多願景啦，我會感覺係即係高層大廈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騰出多啲嘅公共空間。現代主義有一個時期就特別係嚮往一啲高層，好似 building as a machine， 建築係從來未如此地先進過嘅。
Trellick Tower 長長嘅走廊，原來係想模仿街道，成為居民打交道嘅場所。可惜結果不似預期，入伙冇幾耐，呢個設計反而成為犯罪溫床，甚至成為恐怖小說嘅取材對象。Trellick 被稱為 Tower of Terror。正所謂風水輪流轉，佢嘅冰冷獨特外形近年又再受到追捧，仲因為呢度超現實嘅感覺，變成好多反烏托邦 dystopia 題材同科幻電影嘅取景場地。依家啲人就開始會去重新審視翻嗰個年代嘅樓啊，發覺佢哋都係得意，特別對於啲 young professional， 即係好切合需要啊。咁都係一種時髦嘅嘢啦。啱啱我哋 keep 住又講話啲人中意嚟打卡啊咁樣。So what do you want to know? Would you feel proud as you live nearby? I wouldn't refuse to live inside. I have a lot of friends. I've worked a lot inside the 30th floor. It's the design of it. It's very different. It just looks solid, rugged. The style of the design is called brutalism. So I've worked in there and I've tried to drill them. you need another drill. Yeah, you can't use. Did you work as Builder, yeah, building work. So do you know this guy, Goldfinger? No, Goldfinger. Yeah, Goldfinger. Yeah. So this is why they named this shop Goldfinger. Yeah. Because it's very, very famous for a lot of movies. Do you know that it's in Trainspotting? Oh yeah, Trainspotting. Yeah. But they used it in Scotland, not in this location. Yeah. It's like a bit of a trick. Yeah. So. And Black Mirror as well. That one. Bandersnatch. Yeah, I saw that one. The last one. That one was really good. 建築師 Goldfinger 呢個名係咪令你諗起007呢？原來真係同鐵金剛大戰金手指個金手指有段故。話說 James Bond 嘅作者 Ian Fleming 同 Goldfinger 係鄰居。Goldfinger 就想起一間長長方方嘅現代主義建築做新屋，但 Ian Fleming 就覺得豈有此理，搞埋啲咁核突嘅樓喺我隔離，於是就用咗 Goldfinger 嚟做套戲入面個大壞蛋個名。由於呢棟樓嘅設計咁傳奇，佢喺東倫敦嘅孖山兄弟 Belfront Tower 已經俾私人發展商重新翻新，包裝成豪宅出售。好彩呢個仕紳化嘅過程仲未嚟到呢度 ，Trellick Tower 嘅社區仲保留到地道街坊嘅一面。有一種好香港嘅感覺嘅，即係好似一個社區一啲公共屋邨度附近有間茶餐廳。有一次同阿 Jeff 行過就經過呢度，咁就覺得呢度有啲似華富邨，可能華富冰室咁樣。英式頹式嘅。我呢個係凍㗎，係啊。雖然佢有芝士，但係佢係凍嘅芝士。比較深。What do you think about it? Do you like it or? Everyone wants to live here. So it wasn't very good like in the 70s, 80s. Yeah, they were. Yeah, a lot of stuff yeah, it was a bit dangerous. Now it's okay. Yeah. Is that cheap? How much is it? It's Is not, it cheap? it's not cheap. It's very expensive. Because about the tower is higher, and that's why the people really want to live here. 因為可能睇英國嗰啲磚嘅樓，可能佢哋好靚，但係我喺香港嘅成長環境唔係咁，所以我就中意睇之後建築。即係遺憾地，可能冇乜好舊嘅嘢喺我嘅成長嘅環境，咁但係亦都令到我嚟英國之後咧，就對於一啲戰後嘅建築啦，係特別有嗰個感覺。
哇！呢個簡直係豪宅啦，我覺得，因為你諗下，佢係3-4層樓，同埋佢係類似係一種 terrace house 嘅起法啦。咁佢隔離咧，其實就係一個火車軌嚟嘅。咁究竟點樣可以喺火車軌同埋住宅可以擺埋一齊咧？咁建築師其實就利用咗近火車軌嗰個地方咧，佢全部都係冇牆嘅。呢度咧就係全部都係有牆嘅，同埋佢用咗一種好似梯級式型嘅建築咧，去引入咗多啲嘅陽光啦。咁其實呢個出現其實係直接係批判咗當時 high rise 我哋頭先講嘅唔好處啦。雖然佢冇乜街鋪啊等等，但係你可以見到，就算冇人都好，你會見到好多人嘅活動嘅痕跡，譬如話單車啊、樹木啊、甚至係家家戶戶有人可能有啲聲啊行過等等，你都會聽到。有冇睇下 Kingsman 啊？因為 Kingsman 其中有一個 scene 咧就喺度拍嘅，咁佢又要表演一個 parkour，咁係一啲極限運動嚟嘅，咁但係我哋今日就唔識，做唔到呢樣嘢。60-70年代嘅英國建築界新氣象，就係嚟自一班後生由當時得令嘅建築師，佢哋唔係去投身地產商賺大錢，反而認為起公屋、學校同埋文化場地呢啲公共設施先至係畢生理想。有一位叫做 Sydney Cook 嘅 planner 啦，咁佢個人就好創新啊，引入咗當時好多年輕嘅建築師啦，好多都係畢業喺好出名學校，咁佢哋就會好大膽地去試一啲新嘅嘢。佢哋嘅年齡咧係26歲嘅啫，其實就即係同我哋差唔多年紀。咁所以我哋就覺得如果佢哋當陣時都可以落筆去計劃一啲 master plan 嘅時候，咁我哋係咪其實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即係我哋葡萄咯，係啊，葡萄加水。以前係會本住一個好似 Robin Hood 嘅精神咁樣去，即係唔理你係咪低下階層，唔理係咪有錢人，佢都會起一間好好嘅住屋俾你。你見呢度佢哋就算係 Council Housing 都會有一啲好好嘅 balcony 啊，好好嘅 front garden 俾佢哋去享受。戰後英國設計獨特，同時以人為本嘅 Council House 好似雨後春筍咁出現。不過去到80年代，鼓吹新自由主義嘅戴卓爾夫人上場，佢就推出 Right to Buy 計劃，將公屋變賣。不過呢個計劃令公共房屋嘅供應大幅減少，令有需要嘅人同香港一樣，都要等好多年先輪候到公屋單位。英國近年重新檢視社會房屋供應不足嘅問題，其中一個方法係將私人同公共房屋夾埋一齊發展。呢度由當今炙手可熱嘅建築師 Peter Barber 承辦，喺原有嘅公屋之間巧妙咁插針式加入15個新單位，當中7個用嚟做公共房屋，其餘喺市場出售。呢個係一個比較上居民反對嘅一個方案嚟嘅，咁而佢要做到靚啲嘅原因係佢要改善呢個區嘅環境。佢一啲 roof 嘅 terrace 而家就變咗人哋屋企嘅一啲露台啊，一啲俾人種植嘅地方啊咁樣咯。咁我覺得即係對於從事建築嚟講，其實係一個幾 inspiring 嘅 approach 咯。其實佢係一個實驗性質嘅嘢嚟嘅，佢要做呢樣嘢去話俾人聽，其實公屋嘅可行性係有嘅。咁呢件事因為其實輾轉其實停咗20幾30年啦，咁佢要再啟動翻嘅時候係需要一啲標誌性嘅例子啦。我記得我哋以前啱啱開始讀建築嘅時候，第一年就會學到architecture as a primitive art。其實建築最後都係以人為本，最後都係想起一樣嘢係，只不過係一個瓦遮頭，一個俾人去合適人去居住棲息嘅地方。呢個就係建築其實最大嘅理念。
係啦，其實我哋一路咁行過去望住 Royal Festival Hall 咧，對住條河，亦都係一個音樂廳，亦都係戰後現代主義嘅建築咧。其實就好似你以前喺天星小輪由尖沙咀坐去中環望住大會堂，然後喺愛丁堡廣場隔離就落船，然後就可以去到大會堂一樣，係個感覺好親切咯呢樣。初初嚟 London， 我又覺得有一次行過 South Bank， 咁我望住嗰啲玻璃窗，我突然間諗起咁似呢個咁似邊度咧？原來大會堂嗰個美心餐廳，咁我就開始去揾究竟62年起嘅大會堂同呢個嘢有咩關係咧？ Alex 翻查檔案，發現呢座位於泰晤士河南岸嘅節日廳，原來同大會堂有住相似嘅建築 DNA。佢嗰個排陣嘅方式咧，即係佢排呢個佛山嘅方式，其實係一模一樣。雖然後嚟大會堂設計有好大改動，但節日廳同大會堂仲有另一重聯繫。當年處理大會堂初稿嘅人係港大建築系首任系主任 Gordon Brown， 就係佢一手將節日廳呢種英式現代建築引入香港，啟發香港第一代本地培育嘅建築師。嗰陣時大會堂其實佢都揾咗啲學生幫佢手去起個畫圖做初稿，譬如其中一位好出名就廖本懷咯，廖本懷就後來就入咗房署做咗華富邨。50年代所有嘢百廢待興，好似好多可能性，然後喺一個冇乜經濟條件底下做一個簡單嘅建築，但係入邊係五臟俱全嘅。Gordon Brown 將一啲可能當時英國現代建築嘅 technique 嘅手法帶嚟香港，再要配合埋嗰時香港戰後想重整翻嗰個士氣，即係將所謂香港人身份認同嗰樣嘢開始帶翻入個城市。無論係公屋定公共設施，唔同年代嘅政府都會用建築嚟建立一個地方嘅認同感。50至70年代嘅簡約現代主義，正係一個戰後社會重新起步嘅公共宣言。